嘅網頁上邊咧，其實咧係有好詳細嘅項目咧列咗出嚟咧，受影響嘅農地咧係應該點樣賠償嘅。但係咧，阿發哥佢哋一家咧到而家都未有攞到政府嘅相關嘅賠償，而佢哋而家賠咗俾佢嘅咧係冇賠到嗰啲應該賠嘅部分嘅，而佢哋嘅農場嘅範圍咧係好大嘅，但係地政咧淨係肯賠7萬尺啫，但係呢度根本就係唔止7萬尺嘅，所以政府地政根本係未做咗佢哋應該做嘅嘢，佢就嚟鏟咗人哋個農場。各位企喺前邊擋住我哋嘅警察，究竟你知唔知自己已經俾地鐵、俾地政擺上台？佢哋喺度笑緊你哋戇居，一碌角咁企喺度，以為自己好正義。其實呢個 case 根本就係強奪民產。喺度進行收地嘅行動，你有冇問過地鐵、港鐵、地政，佢哋其實有冇做翻佢哋應該做嘅責任？點解你唔問佢哋？你就覺得一定要守喺度阻住我哋幫其他嘅農民守住佢哋嘅財產？你哋嘅理據係乜嘢？係因為你哋就接我單就算？你哋話咁多幾千萬就話你人哋幾多財產啊？仲有好多農民係同一個情況，你哋可能聽日或者晏晝有一碌角咁企喺度，俾人擺上台，俾人笑。你問下你啲指揮官，佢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，就叫你哋嚟做嘢。我呢邊我拎乜啊？邊拎乜交代？警察交代。我邊個管制人？出嚟交代。